何以故？是知眾生若心取相，則為着我人眾生受者。點解係咁呢？如果呢個眾生，如果個心仲執着相呢，佢就自然係執着我人眾生受者㗎啦。佢執着相咪即係執着我人眾生受者咯。若取法相，如果佢執着法呢，佢就自然係執着我人眾生受者。連我法佢都執着啦，咁呢個法咪更加執着。何以故？若取非法相，即着我人眾生受者。如果佢仲有空，仲係執着空嘅呢，亦都仲係未係破執。是故不應取法，不應取非法。所以你唔應該話啊，我有呢個空嘅法，呢個法都要空埋，亦都將空都空埋。以是義故，如來常說：汝等比丘，知我說法如佛語者，法上應捨，何況非法？即係話呢，你修行呢啲係一個工具嚟嘅。佛法就好似個木筏，你有一條竹綁埋佢，成為一個木筏。呢個木筏教你渡河嘅。呢個無我相、無人相、無眾生相、無壽者相、無法相，亦無非法相。呢個係一個木筏。當你呢個木筏一路去到岸嘅時候呢，你必須要捨棄呢個木筏先至上到岸。我唔捨棄，我執着呢個木筏，呢個木筏真係好啦，我執着呢個木筏，你點上岸啊？你必須要木筏都唔要啦。你由尖沙咀去中環，你咁中意隻船，你唔上岸，你點可以上到岸啊？點可以去中環啊？你必須要捨棄你嘅船，你先係上到岸噶。你執着咗你個工具啦，你執着咗我人眾生受者相，你執着咗佛法啦，連佛法都要拋卻啊，更何況唔係佛法呢？連佛法都要拋卻啦，你聲色犬馬你執着，連佛法都要執着，都唔執着啦，你就偏偏執着聲色犬馬喎，財色名食睡喎，你話幾愚痴呢？